啲蠔豉買翻嚟咧，洗乾淨啦，浸一浸佢。咁啊，浸一浸佢備用。然之後啲豬肉買翻嚟咧，我哋可以將佢切咗一粒粒先。又唔使切得太細嘅，因為咧佢會縮水，即係煮到會縮埋一嚿，即係縮細啲啦。咁啊，咁然之後咧就擺喺個煲度啦。咁樣擺落嚟。咁我哋咧浸冬菇嘅時候留起咗啲冬菇水啦，咁可以加埋落去。咧我係用已經處理好嘅冬菇，我會放落去個雪明嗰度，喺急凍嗰度一拎出嚟就可以用噶啦。我會喺雪明嗰度放咗條拎落去，教大家點樣整。海參又係啦，我將啲海參咧發咗之後急凍咗嘅，我亦都會放呢個視頻落去說明嗰度咧，俾大家參考嘅。呢個咧拎出嚟就可以用嘅，又係啲發好咗嘅海參。花膠都係啦，我就係都係喺急凍嗰度攞出嚟嘅。呢啲咧已經係發好咗㗎啦。呢啲發好咗一隻一隻嘅，但係呢啲冇咁快落嘅，一陣間先放。咁啲蠔豉洗一洗之後咧，我哋就放埋落去啦，洗乾淨。我哋攞個大拇指，即係手指公咁大嘅薑啦，咁啊拍扁佢放落去。咁我哋將佢咧拍扁就得啦。咁樣拍扁抌落去。到啲肉面咁樣，即係到啲材料嘅面已經可以噶啦。如果唔夠，一陣間可以再加水嘅。加粒冰糖，我慢慢等佢燜到嗰啲肉腍，同埋蠔豉都腍腍地，咁啊，我哋而家係滾起啦。咁我哋攪散佢先。閂翻個細火，啲冬菇好香。咁而家我哋都燜咗9個字啦，而家我哋已經燜咗9個字啦。咁我哋揭嚟睇下，啲肉都腍啦，開始睇下嗰個啲蠔豉都差唔多有少少軟啦。呢個時候我哋可以咧將嗰啲花膠同海參放落去啦。海參都好快腍啊！咁我哋開返個大火，等佢滾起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蠔油啦。用1/3杯蠔油。
因為我呢度咧材料比較多，我將佢攪勻。咁咧就煮到嗰啲海參同埋花膠都腍咧，即係個人喜好嘅軟硬度啦。咁之後將嗰啲汁收乾，咁就完成㗎啦。而家咧煮到一半，我覺得我嘅軟硬度啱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大啲個火，將佢嗰啲汁收乾啦。將個火開大少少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又煮到而家啲汁咧已經係乾水咗㗎啦，收乾咗啲汁，咁已經差唔多完成，就可以啦。天星。